靚嘅，你冇事啊嘛。O K，我打個電話。因為我啱啱我經過咧，我見到你好似唔知，我見你坐低喎，跟住我兜翻轉頭，我睇你冇嘢幫到你。地下有油漬啊，應該跟住。即係唔係？因為我以為係咪人撞親你定？唔係，前排地面有油漬。係嘛？我見你好似你有冇揾咗？我打個電話 call 個消防。call 消防。係啊。即係而家喺度等緊佢過嚟。係。我又冇交過啲係新先，我俾啲紙巾俾你，唔好意思。袁律師啊，如果你遇到呢個情況，你會點做啦？首先咧，作為駕駛者必須先喺現場留意翻係咪啲油漬啊，或者啲異物喺路面導致發生交通意外。因為咧，其實自炒咧都會俾開罰單嘅。好慘，因為佢個航警察就話你控制唔到個車速，所以你就自炒啦咁樣。所以你留意現場情況，有冇油漬，有冇異物。咁下一步點做咧？如果真係發現有異物有油漬嘅話，咁我哋可能會報警啦，啱啱講過啦，就一定要落翻個意外報告啦。同埋咧就係可能睇到監控錄像，有冇人跌咗啲嘢喺路面度，或者有冇人倒啲油污喺路面度，繼而就要追究翻相關人士嘅責任啦。